Jane Gordon 帶你去呢年最 hit 排隊酒吧，靚女 Shelly 開嘅 Muse，飲佢哋新 cocktail 同埋佢哋 classic。首先發現好多人讀錯呢度嘅正確讀音係 Muse， 唔係咩 minus。Muse。話說 Muse 最近終於出咗新 drink， 一共有2杯。呢杯豪西，我覺得有機會好似 Gin and Apple 咁 hit。佢係用 Pisco 加上提子、茉莉花、豆蔻，再奶洗同打氣。呢杯好好飲啊，我中意啊！佢咧即係甜甜地，但係佢又清爽啦。然之後，但係佢又有唔同味道喎。有啲似汽水，但係佢比汽水更加好飲咯。另外呢杯 Second Life 就比較 strong， 佢用 Calvados 加上麥燒酒，上面配上 Halta 同咖啡。呢個咧飲落係有啲好似朱古力嘅感覺，其實佢都幾濃身，但係咧其實佢又我點講咧，有少少似涼茶嘅，但係其實幾好飲啊。其實佢個朱古力味係因為呢粒好似櫻桃嘅，其實係粒朱古力，擺越耐會越多朱古力味。如果大家嚟 Muse 飲 Signature 飲到悶，可以試下佢哋 Classic， 但係就唔建議嗌呢杯。記住唔好嗌啊，要等成半個鐘，仲會影響吧嘅運作，俾人鬧死啊！不過話俾你聽，其實佢有3個味道㗎，大家叫 Last Word、Whisky Sour、Espresso Martini 呢啲就啱啦。呢個係咖啡味比較重嘅 Espresso Martini， 佢冇咁甜，但係又難得地冇咁甜，佢都 blend in 得幾好。最後佢哋都出咗2款新嘢食，味噌茄子同蟹肉冷麵，食落都唔錯。大家下次排到 Muse 都記得試試啊！